Hello，大家好啊！我係 Testing One Crystal 啊。點解我會喺呢個垃圾房嗰度嘅呢？其實咧，我知道香港咧就想實行呢個垃圾徵費啦，咁就知道佢哋搞到即係好似好複雜咁樣啊。咁所以咧，我都想同你哋分享下咧，其實喺奧地利咧，佢哋都有呢個垃圾徵費嘅喎。但係如果好似我咁住喺啲即係大型嘅屋苑咧，其實咧就未必會感受到嘅，因為呢個垃圾徵費咧係包含咗喺佢裏邊嘅一個管理費裏邊啊。咁但係其實每個國家每個地方佢哋進行呢一個垃圾徵費，主要都係兩個目的啫嘛。其實第一個咧就係話希望咧就減少啲廢物啦，令到可以即係保護個環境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希望用者自負啊。咁其實奧地利都係即係有呢個方向嘅。咁點樣做咧？我今日咧就想同你哋分享下。咁首先咧就講下呢個點樣減廢。咁減廢就梗係要呢一個回收啊，同埋即係做一個垃圾嘅分類啦。咁呢個我哋睇下呢一個垃圾房喎。咁其實我哋成日都會有嘅就係叫Westmoor 啦。咁佢咧就係一啲即係普通嘅家居垃圾啊。咁可以睇下啦。咁其實佢咧都有講啦。其實咧就有啲電子嘅嘢啊，或者啲化學嘅嘢啊。呢啲即係生果呢啲就唔可以抌落去呢一個普通垃圾裏邊嘅。咁而呢一啲生果咧，其實可以放喺邊度咧？咁佢咧就會係放喺呢一個叫 Bio 嘅垃圾桶啦。咁你會見到啦。咁佢會見到即係啲花啊、泥土啊、咖啡嗰啲磨完咖啡粉啊，或者係一啲裏邊嘅蘋果啊、樹枝啊，啲都可以放喺呢度嘅。咁而另外呢一個咧，其實就係玻璃啊。咁佢玻璃咧係分開兩種嘅，我諗係因為佢哋循環再用嘅時候，會有分咯。咁佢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即係白色玻璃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即係彩色嘅玻璃啊。咁另外咧就係會分類一啲就係叫做紙啊，信紙啊，或者係報紙啊咁樣咯。咁但係咧佢講明咧就係話啲披薩盒啊、牛奶盒啊，同埋一啲即係我哋自己用過嘅摺紙咧，就唔可以抌入去嘅。咁即係話其實主要就係唔可以抌啲污糟嘅紙咯，因為佢唔可以將佢循環再用啊。咁另外咧就係呢一隻膠啦。咁膠咧主要都係我哋平時嗰啲膠袋啦，或者係啲水樽啊，咁就會抌喺呢度啦。咁你睇下呢一個垃圾房，其實咧佢係冇鎖㗎。咁一定係即係其他人行過都可以抌到落去。但係咧，其實因為你嘅垃圾費用咧已經係包咗喺你嘅即係管理費入邊啊嘛。咁所以其實你住嘅屋苑咧都一定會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垃圾設施啊。咁就唔會話有係香港嘅擔心話即係會有人走去你個地方抌垃圾去你嗰度咯。咁因為其實你都唔會話特登走去好遠抌你嘅垃圾啊。咁但係如果真係話擔心或者有呢個問題嘅話咧，其實我哋呢邊會點解決咧？就係上鎖咯。咁其實咧喺我屋企樓下嗰個垃圾房咧係真係有鎖㗎喎。咁而家咧就帶你哋去睇下啦。咁去行去嘅時候咧，都可以同你哋講下其實佢哋點樣去收費啦，點樣用者自負啊。咁其實呢度我覺得佢係分開咗幾層嘅。咁首先咧，第一樣咧就係你每個人咧係有個定額，每年有個收費嘅。咁即係話你有幾多屋企幾多人，咁就要俾一個定額收費啦。咁其實每人每年咧嘅收費都唔會好高嘅，都好似係十幾廿歐左右嘅。咁而另外咧就係頭先見到嗰啲垃圾箱啦。咁其實如果你要擁有一個咁嘅垃圾箱咧，係每個箱咧係每年要收錢嘅。咁呢個係當係同政府去租借一個箱咯。咁根據你嘅需要啦，就去租借唔同嘅即係 liter 嘅即係個體積啊。咁佢有分唔同嘅體積，咁唔同嘅體積咧又有唔同嘅收費啦。咁你借咗個箱，唔係一定要去倒垃圾噶嘛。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會根據你倒垃圾嗰個嘅頻率啊。咁主要都會係一個星期倒一次，或者一個星期倒兩次，或者係一個月一次、一個月兩次咁樣。咁就去根據你嘅頻率咧，就再收費嘅。咁所以其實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叫做用者自負咯。咁但係你可以睇到佢係
好似呢啲咁嘅區啦，咁就不可能做到每一個人每一個單位去用者自負咯。佢都係一個區咁樣一個屋苑咁樣去計嘅。咁所以好似香港咁啦，話想話啊做到每一個單位每一個人買一個膠袋去用者自負，我覺得係比較難嘅。咁真係要面對現實咯。好似我哋呢度咁，都係一個社區去俾一嚿錢咁樣咯。咁如果你話呢個社區有啲人抌多啲，有啲人抌少啲，咁其實真係冇辦法㗎。咁但係我覺得好似香港咁，如果真係可以做到每一個人都係用者自負，當然好啦。How is that even possible? 咁但係有時會做到啊！如果真係有啲人佢去想慳翻啲咁嘅錢，咁去抌垃圾去人哋嗰度，跟住就要人哋去舉報，咁其實係做到更加多嘅，即係我覺得衝突啦。咁其實香港已經經過好多年嘅撕裂啦，好多嘅衝突啦，我覺得其實真係冇需要再去做更多呢啲咁樣嘅，即係會令到衝突嘅一啲事咯。咁其實如果真係冇辦法好似呢度咁，其實佢都係一個社區咁去收錢，我覺得都 OK 嘅。咁我哋咧話咁快就去到我屋企樓下，我哋行快幾步先。咁其實我哋呢度就要上鎖，咁我哋每一個住戶咧就都係要有個鎖匙咧先可以入到去嘅。哇！咁我哋呢邊咧，好似咧比起頭先嗰邊咧多垃圾好多。咁我哋呢度咧有三個呢個 Bio 啦，跟住又有呢啲，你睇下嗰啲呢啲咁嘅字咧已經滿晒。咁呢一個咧好搞笑，我嚟到呢度住嘅時候係冇上鎖。不過我哋出面有間鋪頭係 Biohazard 啦，因為佢有好多紙箱，佢就需要再擺一個紙箱嘅垃圾，咁佢就要俾多啲錢。咁但係佢又發現自己個紙箱垃圾咧俾我哋啲住戶化用咗，於是咧佢就裝個鎖咯，就去咁樣去防止人哋抌嘢落去咯。咁呢度咧可以講下，其實咧我哋呢度都有分呢個鐵罐㗎。咁你見頭先咧嗰個垃圾房咧就冇咯，咁但係我哋呢度都有一個鐵俾你抌鐵罐嘅。咁你話抌錯嘢咁會點啊？即係亂咁抌咁會點啊？咁其實咧，我個朋友就真係試過嘅。咁佢都係冇心嘅，因為佢都唔知道點樣去分類嘛。咁佢嚟到呢度住嘅時候咧，咁就住咗大概4-5個月左右啦。咁就收到一封信，咁嗰封信咧就都唔係話淨係寄俾佢嘅，咁就係寄俾佢成棟大廈嘅人啦。咁就話佢哋嘅垃圾分類咧就做錯咗啊！咁就有就俾人哋抌咗一啲咧罐頭落去普通垃圾嗰度啦。咁其實咧就真係我朋友抌嘅，咁我朋友係唔知啊嘛。咁佢就問我喎，佢話其實鐵罐嗰啲罐頭要分類嘅咩？因為佢係完全冇見過一啲罐頭嘅垃圾桶，就好似頭先咁樣咧，我哋嗰度第一次頭先我哋睇嗰個位咧，其實都冇罐頭嘅一個垃圾桶。咁佢話佢屋企樓下咧，淨係得紙啦、膠啦、Bio 啦，即係有機啦，同埋普通垃圾嘅啫。佢從來冇見過一啲鐵罐嘅一個垃圾桶。咁係真係嘅，因為其實佢住嗰個樓係一個即係單棟嘅樓啦，就好似而家後邊呢啲咁樣單棟嘅樓，就好似係即係香港啲唐樓咁樣，咁有3層啦，咁每層大概有8戶咁，咁基本上佢哋係冇需要有一個獨立嘅裝鐵罐嘅一個垃圾桶咯。咁因為頭先講過啦，一個垃圾桶都要收錢噶嘛，咁跟住你揾人嚟收，又係要俾錢，咁所以佢哋咧就喺佢屋企樓下咧就冇呢一個垃圾桶啦，咁佢就要行過2條街咧，就有另外一個收集站咧，就有呢個鐵罐嘅垃圾桶。咁後來咧佢就等翻啱啦，咁之後咧就冇事發生啦。咁其實你哋會問啊，又話係即係鼓勵啲人去分類啊，咁點解分咗出嚟仲要俾錢去倒垃圾咧？其實呢度都有個垃圾回收集中心㗎，咁佢叫做即係 resource park 啦。咁如果你肯自己攞啲膠啊、鐵罐啊、紙啊，或者一啲佢哋叫做問題物品啊，即係例如電器啊，
或者係一啲電芯啊，去到嗰度抌呢，咁其實呢就唔收錢嘅。你去抌其實真係唔收錢。咁點解你話我哋而家抌喺我哋自己屋企個屋苑嘅垃圾箱又要收錢呢？咁其實真係要租一個垃圾箱俾你啦。咁另外就要揾人去收啦。咁呢啲都係要錢嘅，咁所以都冇辦法啦。咁所以就算分類咗都係要收錢咯。咁我而家呢就搭車嚟到一個比較即係郊區啲嘅地方啦。咁分享翻，其實我以前呢就住喺呢個山上邊噶嘛。咁其實山上邊呢就真係可以做到呢，即係用者自負。咁佢哋點嘅呢？佢哋係即係其實佢每個屋都係獨立屋嚟㗎嘛，咁所以其實係每間屋咧夾得比較遠嘅。咁佢哋都有好多地方啦，佢哋係每一個住戶咧都會自己有一個垃圾桶嘅。咁主要都係兩種啦，就係家居垃圾啦，同埋 bio 啊。咁佢哋就會係有一啲即係備用嘅垃圾桶啦。咁每個星期咧，咁其實就會有定時會有啲垃圾車上去嘅。咁如果你需要到垃圾咧，你就將你自己嘅垃圾咧就推出去某個位，咁就會係逐次收錢咯。咁有陣時咧，我嗰時個屋主咧就即係垃圾費都係佢包喺佢個租裏邊噶嘛。咁要佢見自己嘅垃圾桶咧就未滿咧，佢都會叫我哋快啲攞啲垃圾出去，即係打爆佢啊！咁就係每次抌垃圾嘅時候就會即係化算啲咯。咁就因為佢嗰個山上邊咧，咁其實嗰個住戶咧都好簡單噶嘛。咁所以其實即係唔會話有人咧係喺一間屋咧攞去另外一間屋度抌咯，就慳翻啲咁嘅錢咯。因為其實喺山上邊咧做衰嘢係個個都知道，好似我咁咧，其實喺山上邊住咧，個個都知我係邊個咯，住喺邊度咯，喺邊度嚟咯。度咧都幾得意喎，原來佢呢度有啲都有呢個垃圾即係嗰啲回收箱俾人哋咧抌一啲咧你即係舊咗嘅衫去回收。咁呢度都有即係一啲鐵罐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我諗呢一座而家呢個叫鄉村啦，其實都冇我嗰陣時咧咁鄉村。嗰時我住山上面，咁呢度可能咧就係山上面啲人咧就會攞入嚟呢一個嘅垃圾即係收集嘅地方去抌咯。就同我之前住嘅地方都有少少唔同。咁呢度都見到啲垃圾袋㗎，咁應該係嗰啲膠樽啦。咁即係話其實佢呢一度咧可能就冇膠樽，應該係冇膠樽嘅一啲垃圾桶咯。咁所以佢就用一啲垃圾袋去代替啦。咁所以我覺得呢邊咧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咯。你可以租一個呢啲咁樣嘅垃圾車咁樣啦，或者用垃圾袋咁樣咯。咁都想提翻啦。咁其實奧地利有9個州嘛。咁其實佢每個州咧，佢嗰個垃圾嘅分類或者收費啊，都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始終每個州政府佢哋嘅即係做事風格都會有啲唔同噶嘛。咁所以如果有住喺奧地利嘅朋友仔，佢哋住喺唔同嘅地方，譬如維也納啊，或者住喺上奧地利、下奧地利或者 Linz 呢啲地方，如果覺得都想分享下，咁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其實你哋個州係點樣去分類同埋點樣去收費㗎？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